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e 啦。今次咧同大家講下咧，睇完彼得前書嘅分享，當中咧有兩句經文係咁樣嘅：在百般試煉中暫時憂愁，叫你們的信心既被試驗，就比那被火試驗仍然能壞的金子更顯寶貴，可以在耶穌基督顯現的時候得着稱讚、榮耀、尊貴。有火試煉的試驗臨到你們，不要以為奇怪，倒要歡喜，因為你們是與基督一同受苦，使你們在他榮耀顯現的時候也可以歡喜快樂。你們若為基督的名受辱罵，便是有福的，因為神榮耀的靈常住在你們身上。有好多基督徒咧喺工作場所啦，或者係唔信嘅家人入面咧，都會遇到攻擊嘅。有時係因為你嘅信仰啦，雖然主觀嘅感受係唔好嘅，有時或者係都放大咗一啲嘅感覺，但係咧喺神嘅角度睇咧，你實在係唔需要懼怕，因為呢啲事咧係必然有嘅。有時咧我都會好希望咧可以同好多人咧可以做好朋友，但係其實現實咧係唔係咁樣嘅。一定會有人係唔中意你啦，或者因為你係基督徒嘅身份或者價值觀同你哋夾唔到。以前我會為到呢啲事咧係唔開心嘅，會介意人哋點睇啦。依家咧就覺得只需要介意神係點樣睇。下次再為主受苦嘅時間咧，諗下神俾嘅獎勵，就會覺得好開心。其他嘢咧實在係唔中意介意，所以其實實在唔需要花時間喺一啲唔明白你嘅人身上面。做返好你自己就夠啦。睇返彼得嘅成長，由3次唔認主啦，相信佢當時都好驚，唔敢話俾人知咧自己係同耶穌一夥。到後嚟耶穌復活之後咧，吩咐佢牧養主嘅羊啦。而彼得前書就係佢係做初期教會領袖嘅時間咧，去鼓勵嗰啲為咗信仰遭受苦難同迫害嘅信徒，去勉勵佢哋。耶穌嘅復活同再嚟會帶俾佢哋希望，所以佢哋必須忍受苦難。確信苦難呢係對佢哋信心嘅考驗，並且會令到佢哋喺耶穌再返嚟時候得到獎賞。而佢最終呢被尼祿王呢係判處釘十字架。佢覺得呢唔配好似耶穌咁樣啦，用同一個方法犧牲，提出要倒釘十字架嚟殉道。睇到彼得嘅轉變。由連認耶穌都唔敢，到去牧養主嘅羊，到去忍受最殘忍嘅刑罰，佢做咗一個示範，輕看世上嘅一切，為主忍受苦難，為咗要得到在天永恆嘅獎賞同埋耶穌嘅稱讚。但願我哋都學習彼得，不怕為主受苦，面對逼迫，諗起將來嘅獎賞，仍然係充滿住喜樂。